我哋就睇一睇住客點樣描述漏水狀況。麻煩講一講個漏水狀況，喺度離晒位啦，咁應該。我哋掹咗出嚟。係。咁呢個位啦，咁如果呢度開始嘅，呢度一拱起咗啦，呢度明顯啦，係啦。呢度。係啊，拱起咗呢度明顯㗎啦。係啊，呢度。係。全部都係㗎啦。係啦，呢度都有嘅。冇人嘅。哦，拱起晒㗎啦已經。係咯。係。好，除咗個地板拱起，仲有冇發現啲乜嘢係比較異常啲嘅？呢拱起咗之後，呢道門就因為佢拱起咗，佢高咗，你閂唔到㗎啦，會刮到啦，係啦。OK。發生咗幾耐到嘅？大約，即係可能半年到。OK， 好。咁除咗呢個廁所，仲有邊個廁所啊？冇，得一個廁所咋？唔係有另外一個。唔緊要，你俾我。呢度都係。係。呢度就呢排咯。好，你可以俾埋另一個廁所嘅位置我先，因為同啲水管有關，都會可能係得。我睇到，睇到，係另一個廁所喺邊？係咪兩個廁所嘅就應該？仲有另外一個。唔緊要，你先俾我睇咗，我睇下。呢度。呢個其中一個啦。係啦。呢度冇嘢。呢個只係一個冇沖涼嘅位，冇沖涼嘅。好，咁仲有有個沖涼嘅。係唔緊要，你俾我睇咗先，我先幫你判斷。哦，好。啊，開燈睇一睇就得㗎啦。呢度。得，好。呢個位。得，我講呢個位置。咁 OK，即係三個廁所，兩個係可以沖涼嘅，有兩個。好，咁就冇馬桶。好得，明白。咁就發生咗大約半年到啦。係啊。咁最先就唔係點樣嚴重，少少嘢嘅啫。跟住而家近排就比較多。係啊。OK， 好得。其實好多時單位漏水都唔止一個漏水源頭，好多師傅揾咗一個漏水位置就以為解決，所以好多時做完工程都仲有漏水。今次嘅客戶好感謝聲師傅解決多年嘅漏水問題。漏水其實一個好繁複嘅問題，如果胡亂去做工程睇唔到會解決到問題，所以如果要解決到漏水問題，首先應該揾漏水專業人士用唔同嘅儀器確定好漏水問題先至定點做工程，如果唔係只會浪費時間及金錢。K21 漏水檢查預約WhatsApp 921853292